今日要介紹嘅單位係408尺嘅新居屋單位，同嚟緊東涌入伙嘅長東村3-4人單位係一樣嘅。咁今次嘅單位比較特別嘅咧，就係全部攞衣櫃啊、鞋櫃嚟間房啊，咁就冇用到紗磚牆嘅。咁門口呢一個鞋櫃咧，就專登做個斜角出入啊，咁就唔使驚撞到啦。呢一個鞋櫃亦都係同個道理，就做個左右圓角。第一間房咧就做橫套床，上邊就做衣櫃儲物，下邊咧就做張單人嘅有壓床啊。咁床嘅側邊咧就連住一張書台，咁書台隔離就係呢一間房嘅衣櫃。咁今次嘅單位咧就係一位母親同埋佢嘅仔仔居住啊。咁所以啲櫃咧就專登唔使做到頂，咁就可以空氣流通啲啦，亦都唔使咁大壓迫感。咁梳化對面咧就係呢個間房嘅電視櫃，咁側邊就係嚟到主房啦。咁呢一組就係主房嘅衣櫃啦，側邊就連住一張台，咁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張單人嘅有壓床。咁今次介紹嘅單位未完㗎，嚟緊就會嚟到廚房同埋浴室啦。咁廚房廁所今次啲磚都係拆過晒，重新鋪過嘅。咁下邊嘅地櫃就專登做個深色嘅雲石紋啦，上邊就做個淺色嘅，營造一個對比嘅效果。咁浴室咧就做咗一個 PD 盤啦，咁令到洗衣機同埋洗手盤都可以擺晒喺浴室嗰度嘅。今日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